主啊，你係掌權嘅公義之主，從唔將有罪者視為無罪，必要追討罪孽，從父同子直到3、4代。我哋深知自身嘅軟弱，亦都察覺世代中罪嘅影響，常陷過犯，卻未自知。如今我哋謙卑嚟到你嘅面前，認罪悔改，求你赦免我哋嘅過犯，亦都憐憫我哋嘅世代。求你攔阻罪嘅蔓延，以你嘅真理光照我哋，引導我哋同後裔走當行嘅義路。願你嘅公義顯明，你嘅憐憫臨到。